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羊腩煲。咁我呢度有一件新鮮嘅羊腩啦。咁呢件呢好大件嘅，大過我砧板。咁我喺濕街市買嘅，5英鎊一件。呢度啲人呢好奇怪嘅，食晒嗰啲羊肝、羊架同埋羊肉，嗰啲羊腩係冇人食嘅。咁佢喺肉台嗰度掛住一件件呢，每件都係5英鎊。咁呢件呢有超過1公斤嘅啦。咁我會用到一啲腐竹啦、冬菇、薑、紅葱頭、蒜同埋一啲香料。如果冬菇咧，你用花菇，你要最少浸佢6個鐘。另外有啲羊腩煲嘅配料：竹蔗、馬蹄、糖芹、蒜苗、檸檬葉。我呢度通通都欠奉，連炸枝竹都冇嘅。咁呢種枝竹你喜歡嘅可以炸下佢，但係咧我就唔係好中意食炸枝竹嘅，所以我就由得佢唔炸啦。我喺香港食羊腩煲咧，就一定要腐乳配檸檬葉嘅，咁樣先至好味。浸一浸嗰啲冬菇。咁如果你個冬菇水係要嘅咧，你要先洗乾淨呢啲冬菇先浸。浸一浸呢個腐竹。呢個羊腩太大塊，我先切一切開佢，出水先。羊肉出水，咁凍水落鑊啦。嗰啲葱、薑、少少紹酒，50蚊港紙左右，1公斤有多嘅正宗腩位。呢個係新鮮羊腩嚟嘅，中意食羊肉嘅朋友呢，真係一定要試下。咁撈咗呢啲浮沫佢啦，水滾之後出水3至5分鐘就得㗎啦。跟住就將啲羊腩洗返乾淨。先煎一煎嗰啲羊肉先，咁唔使落油，等啲水分乾一乾先。咁呢啲羊腩咧，我就已經煎到佢香咗噶啦。咁樣係佢本身都好多油出，唔需要加油。如果你個鑊係冇乜油咧，你就加少少油。咁我哋將佢撥埋一邊，打爆啲薑啦，啲薑可以多啲，紅葱頭、蒜頭、葱把。
有我哋嘅香料，草果拍一拍佢先啦，八角、桂皮、月桂葉，我係加咗啲花椒嘅，因為我怕佢臊啊。加1湯匙嘅煮喉醬落去爆一爆，1湯匙嘅紹酒，加埋我哋嘅冬菇啦，浸冬菇嘅水，1湯匙嘅蠔油。糖大約2湯匙左右，加熱水啦，鹽唔需要加住，燜完先加。加少少生抽。大概呢度1公斤嘅羊肉，大約加2湯匙嘅生抽啦，1湯匙嘅老抽，呢個水咧就冚過肉面啦。滾咗之後，大火煮佢10分鐘，然後轉小火燜1個鐘，開一個腐乳醬，俾少少糖，1湯匙嘅紹酒，俾返1湯匙嘅腐乳汁，開好之後咧，加返1湯匙嘅麻油。如果有檸檬葉咧，就切啲檸檬葉絲落去。我呢個羊肉咧就總共燜咗70分鐘。咁你試一試佢夠唔夠腍？呢個就非常之腍啦。如果你唔夠腍咧，可以熄火焗佢半個鐘。夾返嗰啲香料出嚟，加返呢個枝竹落去，燜佢5分鐘就得㗎喇。咁如果你跟生菜上呢，個汁就唔好收咁乾。
呢個腐竹就燜咗5分鐘。試一試個味，咁我加翻少少鹽落去，因為我哋一陣食嗰個腐乳都會有啲味嘅，所以唔使加太多鹽。咁可以轉落嗰個煲仔上。咁如果你有同芹啊或者蒜咧，呢個時候就可以加啲落去。等我試一下先，轉下呢個腐乳醬，好好味。我咧唔係幾中意食羊肉，因為怕佢啲臊味，但係我呢個燜咗出嚟咧係一啲都唔臊。呢啲咧真係全部都係腩位嚟嘅，本地人咧就唔中意食呢啲腩位，所以好平，非常抵食。真係好好味。如果加埋啲生菜落去咧，就更加好。